查查有 face。哎呀，我冇阻住人。早晨啊，今日咧我就要離開泰國噶啦。咁咧而家其實都好晏噶啦，晏晝2點幾噶啦。因為我今日朝唔肯起身，所以我喺酒店瞓到而家。係啊，咁咧而家先食我第一餐係晏晝2點幾噶啦。我哋睇下，我哋食咩啊？食咩啊？食粉。知啦。咁咧，我酒店隔離咧係個體育館啊，好奇怪，唔知點解佢哋由琴日唱歌唱到而家仲唱緊。我哋睇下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哋由琴日唱到而家咧，仲喺度唱緊，我一啲都聽唔明，但係就真係好嘈下。咁我哋再睇下啦。我哋今日唔想食啲好貴嘅嘢啊，我哋決定咧食呢間。我朋友心急過我入咗去啦，呢間。咁我哋食嘢再傾啦，拜拜。